Hello，大家好，極鬥猛將壯嘅時間です，時間です，係啦，咁就好開心喎！我見到好多巴士廣告喎，我見到好多地鐵有廣告咯喎，咁咪好咯。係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因為咁廣告留意到我哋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翻喺車邊咩啊？咩啊？而家應該就啱打完。啱打完咩啊？打完咩啊？佢貼住有個。哦，佢哋直播頻道啊嘛，係直播頻道，係啊，我就冇睇女嘅。係啊，我就好乖嘅。邊度有女睇？但係嗰個係仔嚟嘅。係有女睇嘅，琴日係有女睇。琴日有女睇嘅，今日係冇嘅。OK。嗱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呢度係攻略頻道嚟㗎嘛。咁我哋就係同大家打下協力，跟住帶啲兄弟咧過唔到、刷唔到嘅就今日刷嘅。嗱，我哋就好乖嘅，我哋就做晒功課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要突啊，要爆啊，要爆威爆運啊，嗰啲已經爆晒㗎啦。好似我夏侯惇咁係爆咗威嘅。我呂蒙咧係爆咗威嘅，咁爆三娘係爆咗極運㗎啦，等等就成啦。英雄化未啊？英雄化未？係因為咪英雄化未咯？英雄化未 ？OK。隻 game 咩啊？搞到你翻工都打緊啊！咁呢個唔關我事喎，大佬。你問啊，你問題啫嘛。OK。嗱咁啊，唔係因為我都係。你打單人嗰陣時可以無限時間㗎嘛？冇錯，因為我打單，我而家平時都會刷單人嘅，因為我協力好煩。因為有啲人啲機咧特別慢咧。搞到咧成日咧要等，好似夜晚陽魔同你打過嘅喎。而家係啊，所以我就夜晚就唔再同你打啦。自從嗰晚我哋喺度刷到2點幾咧，我就發覺唔得，唔撚等我。我上禮拜5咯。有幾耐啊？等多幾秒啫。OK，玩咩啊？玩數碼暴龍啊？意思？數碼暴龍。哦，冇問題啊！呢隻 game 一定開，放心同你講。好啦，激鬥猛將狀，我哋入 game 先。嗱咁啊，有個好消息，咁就大家只需要加入我哋 JAPHK 激鬥猛將狀嘅群組咧，咁咧官方今日咧就會送出一組嘅所謂嘅一啲嘅龍玉碼，大家入咗咧就能夠可以免費得到一啲龍玉㗎啦，好嘢！好嘢！嗱，因為嗰個編碼好長啊，咁我都唔想喺度讀俾你聽，即係2100000348795642咁樣。即係鬥快入啊！我就唔好搞呢咁嘅嘢啦，OK。所以咧，一陣間睇完直播，或者而家睇緊直播嘅你，可以加入我哋 JAPHK 激鬥猛將狀嘅交友群組。之後咧，我就會將頭20組嘅龍玉碼咧就 post 出去，先到先得，送完即止，好唔好？哦，大家有啲秩序咯，喺留言度講咗攞咗第幾個啊？係啊，咁如果你攞咗嘅話咧，話俾你聽頭一組已攞。或者尾數444已拎，咁等人哋知道咧就攞咗啦。咁放心，反應好嘅話咧，我哋會再加推嘅，係啦，好嘛？咁我哋希望即係官方都好有心，希望你哋玩得開心啲嘅。咁啊，雖然龍玉唔係話100粒咁多，但係總會幫補到少少嘅，好嘛？咁呢個就係記住加入我哋 JAPHK 激鬥猛將狀嘅群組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會插邊度啊，兄弟？夏侯惇啦，夏侯惇啦，得一個，因為閒一變翻。係啦，得一種翻一種。因為其實而家佢官方就好貼心嘅，驚死你冇嘢做咁樣咧。星期六日咧，哇，忙到咧，拎埋掉曬俾你，發脾氣咁樣樣。點啊？唔要啊？攞晒佢啦，屌！咁樣嘅狀態嘅。好多人，都係我4星嗰時話咁鬼易打又成咁樣冇嘢做。係啦，5星就難到撲街嘅。嗱咁所以咧，我哋希望我哋直播咧能夠同大家分析下每關，我哋之後會做啲影片嘅，即係每一個關卡。有啲咩要留意？究竟要點樣卡邊個位？要預備點樣走位？或者帶啲乜嘢比較好啲？咁咧，我哋做一個完整啲嘅攻略咧，會呈現喺 YouTube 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，至少唔使嘥一石先。因為你鳩衝入去咧，基本上個一石咧都係俾緊㗎。俾硬㗎。除非你係入人哋場，人哋俾咁解嘅啫。又或者入去拉群我都暫時打咗1-2篇少少嘅攻略喺度啦。冇錯，嗱，記住我哋有拉群嘅，咁只需要加入我哋 JAPHK 激鬥猛將狀群組咧，其實我哋嘅戰鬥西門咧，咁就已經開咗拉群咧，大家入去就可以隨時做到協力㗎啦。OK，咁只需要你肯加入就得㗎啦，所以記住，即刻加入我哋群組，因為已經有好多人喺度玩緊㗎啦，好冇？非辦公時間就好多人認你啊。係冇錯。辦公時間都好多人玩㗎喎。係啊，冇錯。OK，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刷夏侯惇嘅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咩要留意啦？咁我哋要點樣開咧？田田防減速得㗎啦。好啦，嗱，首先我哋開個冇錯。減速先啦。嗱，撳落去先啦。嗱，咁就夏侯惇咧就我哋一定係刷
超級㗎啦。嗱，級啦。夏侯惇唯一一個問題，你即主要應付就係咩咧？就要應付我哋嘅減速陣。冇錯，只需要你有一啲英雄化咗對減速陣無效嘅英雄咧，其實已經係好輕鬆好多㗎啦。冇錯。OK，嗱咁譬如話有啲乜嘢可以揀咧？而家我哋就夏侯惇咯。即係拆翻夏侯惇，用夏侯惇英雄化再打翻夏侯惇咁樣。咁你打嘅時候，可能有啲人係想突爆佢㗎嘛。都好多啊，嘅，都好多嘅。其實最易抽嘅5星關羽咯，已經係一個。係啦，我哋撳關羽出嚟睇睇啦。嗱，因為其實每一關咧，佢都會講到明要需要面對啲乜嘢嘅，咁啊，你就只需要配合翻你自己嘅英雄化嘅武將咧，其實都比較易打嘅。嗱，好似我哋嘅關羽個英雄化咗之後咧，其實係講到明㗎啦，對減速陣係無效嘅。冇錯。咁就去針對性去打呢啲咁嘅柒頭。如果未有爆運嘅話，咁就可以照用一隻有英雄化咗嘅關羽去拆咯，會輕鬆啲。加上馬騎兵係黑劍兵啊嘛。OK， 咁如果係就真係完咗冇晒辦法，咁點搞咧？咁就冇晒辦法咧，咁就真係冇晒辦法咯，咁咪。唔係，咁至少都要克熟。係啦，至少都要克熟。你俾佢啜住都係打慢啲嘅啫。係啦，因為佢極減速咧，最多俾佢啜實。係啦。佢打你嘅時候咧，都冇咁痛嘅。冇錯。係啊，即係冇得揀嘅情況之下，先至平熟，即係無克屬性。再退而求其次咧，鳩打。就係鳩打。最緊要係你開房，你食石我冇問題㗎。最緊要就係記住一樣嘢，唔係你開房咧。冇問題嘅，你食啫嘛，我哋金句嚟嘅呢度係。我哋幫你冇問題嘅，你肯食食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好啫，好啦，咁就嚟㗎啦喎，咁我哋玩一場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咁我哋開放一個嘅全國招募係嘛？冇錯。好啊。咁啊，大家只需要安排好咗你嘅減速陣英雄啦，或者你有幾多人係未打到嘅？我俾未打到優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未打到嘅麻煩你入嚟同我哋打翻場先，好嘅。打到嘅留翻下一次，我哋留翻下一個降臨咁樣都得。唔使驚啊，啲石填嘅啫嘛。因為填開嘅，幾兩多石。哇！今個呢幾日都用咗成差唔多50幾石嚟刷嚟打喎。係啊，我都用咗好撚多石啊，係啊，咁啊攞翻隻關羽出嚟先。好啦。有冇？睇人食石最開心啊嘛，咁你開咗先啦，係啦，希望大家可以。搞佢啦！我仲爭隻馬超啊，仆街！馬超，回來啊馬超！前啲石張飛啊嘛，張飛英雄。啲西門喎，時髦得閒打又唔上嚟咩嘅？係啊，個房要 set 密碼㗎，如果全國你揾嘅，我 set 咗689㗎，你喺右上角打689呢個暗號設定嘅。咁你就可以入到嚟㗎啦。咁又係啊，同埋你咁樣會易揾好多，唔使喺度鳩 search 咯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又同埋好多人搶入啊嘛。入晒未？未。爭幾多個？仲有一個。仲有一個位。係而我家。唔入住嘅，好齊啦，係咪？辣白菜。我喺全劍陣喎。夠啦。哇！你做咩咁多夏侯惇咁打嚟做乜撚嘢啫？你哋喺度個個夏侯惇咁打嚟做咩啫？你有夏侯惇啦。咁你唔係淨要一隻㗎嘛？踢走西門啦。睇得冇得踢人啊！西門你自己走啊！門口嗰度，門口嗰邊隔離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一場啦，我哋要完整個講解，究竟要留意啲乜嘢好唔好啊？希望你哋能夠易啲打，好唔好？易啲打到。咁啊，我哋嚟㗎啦喎！嚟啦，入緊 game 啦！整翻隻女巫先。有仲打阿星巴打要突爆佢㗎嘛？唔係要突㗎，我未突爆啊嘛。好啦，嗱咁啊，第一關咁其實呢度就冇乜嘢特別嘅，輕鬆嘅，你只需要撞曬自己有發動友情技咧，等佢自己打就 O K 㗎啦。係啦，乒乒乓啷，變呢個萬花咁啊，咁多隻夏侯惇，係冇得24塊擴散彈，係好靚㗎。超級易出好多，係啊，冇錯，超級易出好多。夏侯惇 online 係，夏侯惇 online 係，第一個唔係咯。你記住。呢個叫真單眼佬夏侯惇 online， 係啦，咁啊，你第二個夏侯惇啦，係啦，你記住呢啲係你講。第二個回合可以順便我嚟儲下技先，因為第三關有所有真國人第三關都有隻小王都幾厚血嘅。係啊，其實你要磨佢咧，其實我哋都唔好建議嘅，直接應該用技秒殺佢會比較好啲嘅。第四關再慢慢儲一儲就 OK。係啦。
好多個後盾第三隻關啊啊！好多個後盾啊！喂，屌，咩事？冇事。其實嗱，因為減速陣咧，英雄係多嘅，即係係對付即係減速陣咧，其實能夠英雄化而對付減速陣嘅武將係多嘅，就唔一定要後盾嘅，比較偏多嘅。係偏多嘅。不過只咁不過係爆運啫，所以我都用咗佢先啫。因為有運啊嘛，因為有運仔係唔同啲有嘅。運真係爭好遠嘅，佢出嗰啲。第三關右上角就 O K，其實係啊，我哋會逐個關卡去講解嘅，希望你哋用最少嘅石去刷到嘅啊。其實咧，暫時我哋而家研究過，目前最難打嘅真係戰塔陣。係箭塔。係啊，戰塔嗰啲嘅降臨咧，真係一好話唔好聽，你行錯一步咧，基本上都要嗰粒石係食緊㗎啦。冇防箭嘅話，真係係啦好難打。如果黑正熟食一下係6000傷嘅喎。係啊，如果係食幾個塔咧，基本上你2 round 就死㗎。係啊，喺我哋嘅研究裏邊咧，暫時啊，因為我有隻張遼嘛，我有張遼咧英雄化咗之後咧，係會對抗呢個嗰啲戰塔嘅唔係避雷針啊，哦，有避雷針嗰啲有我張遼嘅喺情幫助之下咧，其實都易咬咗好多㗎啦。嗯唯獨是而家搞嚟搞去都搞唔撚掂嘅就係戰塔。嗯，戰手啫，呂蒙呢啲咧，係啦呂蒙啦真係勁難打，呂蒙真係黐鳩撚佢除咗柒線。戰塔之後，佢仲有嗰啲石等卡撚住你咧。係啊，真係難得到撲街。你唔係穿透，基本上你喺嗰度卡陣㗎啦要。係啦，嗱，但係呢，因為而家目前4星防戰塔嘅好多噶嘛，即係英雄化咗防戰塔好多，但係4星有個問題就係唔夠力。嗯，係啊，永遠咧一係就只能夠開到一個寶箱，永遠一係就嗰個咩啊，一係嗰個冇死，即係無敗。無敗。係啦，神速一定一打唔到係神速一定攞唔到嘅。係啊，太慢啦，太慢啦，數值仲要低啊嘛。仲要有陣時一鑊一個即係好話唔好聽，一個豬嘅隊友無啦啦上右上角卡撚實咗，係咁又俾食啦撚俾撚緊㗎咯，食又係係啊。5回啊，食咗4。係啊，真係戇鳩鳩嘅呢啲係啦，即係難到冇嘅。嗱，但係暫時我哋而家未有方法應對，除非真係揾隻覺醒嘅女巫去打咯。咦？啲咩啊？有人斷咗線係咪？我斷咗線喎。你斷咗線？咁我讀下青本筆啊，講咩先啦？咩啊？最難打女巫係啊，跟住太史慈英雄化，咁你有太史慈先得㗎。你講抽翻嚟嗰啲5星，而家平民啊，梗係講打翻嚟嗰啲先啦。係啦，你抽翻嚟嗰啲個個都有張遼嘅咩？誒唔係喎，個個都彈咗喎，唔係定係西門彈咗啊？出唔彈咗。西門彈咗，搞到叻 game 喎。我都彈咗。一早叫你走㗎啦。彈咗。我都彈咗。黃斌係咪又彈埋啊？嚇彈晒啊？彈晒。而家暫時停咗喺度。唔係團斷咗喎，啲人話。我斷晒。斷晒哦，斷晒啊！唔係再我冇過斷，我冇斷，但係我哋卡咗你啦。 over 咗。誒，即係咁呢個係咪扣咗體力㗎啦？扣咗㗎，扣咗㗎啦，一入場就扣㗎啦，開關嗰個扣㗎。一入場就扣㗎啦。等陣先啊，重新入過。嗱咁啊好似唔好老，禮喎。我希望官方正視下呢個斷線嘅問題啦。始終協力模式太講大家嘅連線。係啦，睇你係田斷喎。等陣先啦。喂我見到係隊伍解散咯，應該係隊長斷嘅喎。係啦咁，可能係我。係啊，隊長解散咗，好多咩啊？扣咗，唔緊要㗎，我田再開啫嘛，冇所謂啫，石佢佢啲石啲石大把石，佢怕閪啊！啊。好多重貨都咩啊？英咗好多隻，係啊，我哋都係英雄化好多隻㗎啦。田可以自己打翻，你可以逐關㗎喎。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因為你可以再續前緣㗎佢嘛。會問你續唔續㗎嘛？等先啦，我哋等翻個田搞先啦。但係即係斷線嘅問題，我相信唔係我哋一個㗎啦，基本上之前好多人都試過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希望佢搞即係改得好少少啦，好嘛？揦晒嘢啦。希望可以啦。啱，咁咧盡量打隻女巫，跟住英雄化咗佢。係啊，冇錯，呢個係唯一個做法嚟㗎。女王因為係自己頂翻戰塔㗎嘛，英雄化咗。係啊，因為戰塔嘅英實防戰塔太少啦。你俾你儲齊4隻又點啫？唔夠力。係啊。呢個真係又係好閪嘅一個問題嚟嘅，所以其實呢隻 game 我覺得真心做得幾好嘅，係啊，要用腦啊。真係要用腦嘅，所以啊舅父唔玩係我覺得係合情合理嘅，係真係。咁都冇腦喎。舅父第一日同佢講話，隻 game 使唔使用腦啊？我要啊，咁我唔玩。咁我唔玩啦。我話啱啱合理啊，好合理㗎。誒調翻先，係啦，有冇調唔調翻？調唔調到啊？調唔到。冇打橫。誒調唔到，係啦，咁可能後台要搞啦。咁我重新再開過啦。係啦，嗱咁我哋重新再開過啦。石哥的士嘅甜甜話。我要斷咗 AirPlay 佢再開過啦，使唔使？
唔係，斷咗嗰個續關啫。唔係，OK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後台已經冇扣睇喎，好似。冇扣睇喎，咁好。哦，頭先我扣少少，佢逐個關卡計，哦，逐關扣嘅。逐關扣啱啊，好合理啊，呢個做法係好合理㗎。係啊，等陣先啊，出翻嚟先啊。垃圾 iPad。等陣啊，得唔得？唔係有啲拎，係係好撚叻。好撚拎。好，搞掂。嗱咁啊，再嚟咯喎，大家再揀啦，好冇？咁啊，嗱，先到先得啦，又係屌你妹，我入先好似仆街。我爆撚咗㗎啦，但係要霸住你嘅位嚟吹啊！等我望下，我爆3日。蘇偉你重先係嘛？要咩啊？翻呢個啦，一樣係689啊。 689係嘛？全個哇星巴達衝第一個時間衝咗入嚟啦。哎呀，有！屌你咁撚快！屌你滿撚咗！哇！我喺度有 delay，你有 delay 快過我啊喂！鳩撳咯。OK，我等住689啊嘛。好，再嚟，可唔可以快少少啊？好啦，嚟啦，秒入，後入，咁我同啲女女傾下偈先啊。邊度有女？大把女啦。啊，再嚟個啦！哇，佢逐關扣睇你都幾好喎。係咯，我以為佢係直接即係一入就扣晒咁樣嘅喎。誒，有一隻夏侯惇係抽翻嚟嘅喎。2P 嗰只咯。係喎，因為呢個隻唔同㗎嘛。 2P 嗰隻係打 laser 咧，係抽翻嚟嗰隻嚟嘅。我都有。係啊正常係，咁你升邊隻啊？最後決定咗梗係升打嗰隻先啦，二升啲啊嘛。二升啲咩？哦，so that's it。你二特都二特啲啦。唔係同名都突到噶嘛係嘛？唔得㗎，我試咗啦，唔得突唔到㗎。同名突唔到嘅。同名，但係佢一個係叫鬼人，一個叫獨眼關神啊嘛。佢突唔到㗎。細名佢有簡介嗰度唔同。哦。係啊。嗱，好多兄弟都討論啊，其實咧抽翻嚟嗰啲4星咧，即係真4星、偽3星嗰啲咧，即係3星4嗰啲咧，啊。其實突唔爆咧，其實又係冇撚用嘅。係啊。基本上用嚟即係自嗨，好似我抽到隻龐統，我係因為好中意龐統，我先至升爆佢嘅啫。其實真係冇用嘅嗰隻嘢。唔係第時可能我哋，因為第時啲個人會係55 cost 啊嘛，係5 cost 噶嘛，咁你配隊嗰度就配唔到4隻5星啊，係4星就要撚一隻4星爆咯。哦，OK。咁嗰4星到時就會有用㗎啦。係嘛？即係我為咗呢個之後鋪路喎，我自己都唔覺。因為你諗住棄 game 啦嘛。唔係啊，因為嗰隻龐統我真係好中意佢，但我又抽幾都抽唔到第二隻，完全突唔到。咁算啦，有咁多錘仔，都咪升咗佢先咯，係咯，係咁樣㗎咋。係啊，因為基本上你拆過好多都4星錘仔出咗嚟㗎。係啊，力又唔夠大力㗎啦，技又唔係特別好用，係啊，但我純粹覺得佢好靚仔咁解咯。係啦，好啦。夏侯惇都好靚仔啊！夏侯惇梗係靚仔啦，你知唔知被譽為趙雲之後最型嘅？趙雲垃圾，夏侯惇最型。點解咁講啊？我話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我話嘅。有冇原因先得㗎？我覺得咯。齋你覺得係嘛？係。即係冇其他嘢嘅。冇啊。哦。so that's 咧。純粹個人中意夏侯惇，好似你咁咯。係咩？嗱，我話佢最型，我冇話我中意佢啊。OK，我欣賞佢啫。但係理論上，夏侯惇喺任何三國志裏邊嘅遊戲咧，三國背景遊戲，夏侯惇咧其實都係屬於高階嘅武將嚟嘅。嗯。係高階嘅武將嚟嘅。型啊嘛。型啊嘛，你諗下。呢啲時間就可以坐下技先咯。係啊，個肚食唔食個屎忽啊？嗨到，嗨唔到，嗨到，嗨唔都嗨唔到。大家可以上去中間度等一等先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啜一啜先啦，啜實上先啊，上去。冇得啜實個，基本上好多英雄化㗎。係啊，所以係啦，大家都nice 啊，諗住坐多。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嗰個西門係嘛？唔係，第二個嚟嘅。邊個嚟㗎？邊個把打？星際爭霸。星際爭霸，喂，打得好啊！星際把打，好犀利啊你！係啊，好勁啊！做得好啊！我哋要儲技啊呢關，係啊，唔該晒。唔該你打爆佢啊！唔該晒打爆佢，多謝你啊！呢關都係普通啦，冇乜嘢，都係我可以我嚟儲技啦。係啊，儲技。驚啦，其實你可以秒殺晒佢噶，食石都係甜甜嘅啫嘛。嗱，其實坦白講，我講到口水都臭埋啦。關你撚事咩？又唔係你開石，打撚柒佢啦！咪係咯，咁撚守規矩做咩啫？疏咩鳩啫？你冇做錯。你冇做咩錯？疏乜鳩啊 ？OK， 你疏即係睇少咗甜甜嘅實力。甜甜嘅實力就係來自嗰啲石。冇錯。我會屌㗎，喺拉群都屌。屌啊！屌閪啊！屌係咪先？俾你食石係一種嘅驕傲，係嘛？對你財力嘅尊重。
本身唔使食石嘅，我係要食幾粒石。話俾你聽，我有錢。係啊，我跌咗50蚊唔執嘅，我俾100蚊你幫我執。係啦，跌100蚊唔執，跌100蚊先執翻我1蚊。冇錯，100蚊你幫我執啊，係咪先？你睇田田而家幾冇氣勢個人，冇嗰啲霸氣存在。唔係咯？屌你啲我好灰啊！試過一場爆咗3石， 3石，你知唔知我嗰日啊，我第一次打女蒙啊，同埋第一次打馬超啊，我條氣唔鋸啊，食咗8石啊，咁誇張。係啊，屌你我第一次打馬超都好似食咗2石啫喎。我心啦，我唔信過唔撚到，係咁食石過。你食石點食石都過到㗎啦。係啦，冇錯，我睇下我創舉有幾多石啊嘛，諗住可唔可以創下呢個25石20石咯。同埋啲土啦，譬如喺呢啲時間盡量等到佢變大金土啊金土先食啦。係啊，嗱咁啊計算過係咪5彎定6彎啊？係啊，有時3彎就夠㗎啦。唔係咁你睇佢起土係邊下嘅，睇佢係啊，起土係邊個土嘅，係啦。咁以我哋嘅印象咧，就應該係5彎定6彎咧，就會由最細個土咧變做大土㗎啦，嗯，係啦。即係咁啊輪一個彎咯。係啦，咁就所以其實大家要記住土咧係盡量都要留嘅，係好撚重要嘅。係啦呢啲可以係啦嗱水平啦，打橫水平撞。嗱先咧好簡單嘅啫，嗱坐一坐。係啦，先儲一儲，打橫水平撞。係啊跟住咧佢又有對住啲。喂，好啦，我多謝佢啦，我哋有嘢好啊，好啊，做得好啊，好彩散唔晒。好啦，嗱，佢計算在內原來㗎，精算師嚟嘅。精算師嚟㗎嘛，OK，唉 OK，算啦，殺埋佢入去咩啦？食埋個肚有第3關啦，錯唔到嘅。係啦，嗱，阿星巴大家講啦，啱啦，2回合先一個土，所以5到6個回合咧，就冇錯。由最細嗰個土咧會變大土嘅，即係黃金土㗎啦，係啦，一食就換有陣時好嘢啊佢好彩一次過出2級土或者直出3級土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好唔好彩啦，一睇運啦個土都冇啦，係啊，呢個好明顯㗎啦，呢個成日卡土啦，我哋呢個叫做好啦。咁田田開多啲俾佢哋裝，冇問題啊！任天堂冇問題啊！我哋一定好樂意咁做。好啦，嗱呢關咧就有少少嘅技巧嘅。我哋就通常咧都唔會留技噶啦，因為嗰隻王咧的而且確咧係有痛嘅，但係我覺得有技咧不如用技殺撚咗佢咧，再慢慢算數嘅。嗯，係呢個係我哋嘅方針嚟嘅，就未必咧同你哋一樣。你哋點睇先？啱啊。有啊，我都係咁講啊。第一頭，所以咪話頭一兩關儲技就係直接殺咗佢先。直接用技借佢啊嘛。因為我哋嗱，你記住每一隻王咧，佢見到佢有1、2、3、4嗰個標誌㗎嘛。唔同技其實咧嚟㗎。唔同技嘅嚟講咧，其實你俾佢走一 round 咧，你基本上咧有陣時啲技就話好咗喎，技咧係有導彈嘅打一隻嘅喎。係啊。咁如果好似嗰啲散彈嗰啲散咧，彈一炸晒你㗎嘛。黐住佢咧，哇哇咁啊真係係啦和味龍和味龍啦。咁所以我哋啲小王咧，我通常頭一2 round 會儲好技咧，直接掉落去，嗯寧願第4個回合咧再儲過嘅啫。冇錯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嘅。打到我就覺得打到差唔多4分一血左右啦，跟住就可以用翻普通撞嚟儲多1、2個回合先，再入第4關再儲嘅。但係要睇下你嗰個耗血嘅情況係啦。啊，再睇係啊冇錯睇情況啦，係啊。因為有陣時你知道，嗱好似而家咁，而家嗰陣時小王咪11嘅，見到小王11啦。係啊。咁其實有2招嚟緊㗎啦。嗯。你依下咧，你預咗其實至少食佢3、4萬血㗎啦要。佢應該要出招仲要出招啊技借會出技啊。嘅嗱，你睇住呢下嗱2個 round 其實咧冇錯見到啊3、4萬血走唔甩㗎。係啊。係啊佢呢兩下都冇咁痛。之後嗰下就痛啦數一下啫，佢都係係啊。加一個六方位嘅擴散彈。佢炸中晒全部係最撚痛啊！嗱，其實咧，俾我哋嘅建議咧，我話俾你聽，第2版過第3版咧，其實理論上最好嘅係卡喺右上角嘅。夏侯惇卡位卡得靚啊頭先。暫時都可係啦以唔使出技住，因為個扣血情況都幾好。係啦，同埋有兩個土喺度啊，我哋可以慢慢用。留一留先啦。冇錯啊！嗱，如果你夏侯惇因為係反射㗎，或者你哋今次武將基本上都係反射啦。冇錯。你就卡咗喺右上角咧，基本上咧，你一 round 咧彈得好嘅話咧，基本上係等於一招大技嘅輸血量，即係你哋大技有20幾30萬嘅。冇錯，所以我哋比較建議第2版到第3版咧，能力上可以嘅話，盡量卡晒喺右上角啦。咁你貫通嗰啲冇不在此限啦，貫通冇用嘅，貫通係冇用嘅。嗯。住。啱啱好。計算正過數嘅。啊！食埋個大肚衝上去屎忽嗰度，嚼佢啦咪。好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冇錯。咪。呢啲真係要俾我講得好佢啊！啊，講得好。嗱，第4 round 咧係冇小王嘅，冇小王嘅。通常如果啲人爆嘅係用亂舞洗牆直接入去噶嘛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咁就唔使亂舞嘅。中間嗰隻咧嘅係咩名啊？
夏侯傑夏侯傑咧係即係比較多啲輸出量啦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好似小王咁犀利我嘅。哋嘅炮兵啦。係啊，冇咗炮兵啦，炮兵團啦，係咪意思係講緊呢樣？OK，咁啊嗱，既然頭先唔用咧，大技就無謂用啦呢度。咁依度唔使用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儲唔切㗎會。係啊，因為依家儲唔切㗎啦。好啦，最撚實咗啦已經。有分大細減速陣啦，2個3個人閃晒，着晒大燈嘅已經係一個大減速陣。喂，其實嗰位巴打點解你既然都係冇減速快，即係冇對付減速症嘅英雄，點解唔用騎兵咧？或者點解唔用工兵咧？直接係咯，你直頭黑佢熟算啦。可能佢呢隻爆運喎，其他冇爆運。哦，你想爆運刷啊？哇，咁你真係再講埋爆運，其實有咩用啊？我見啊好多都巴打都有問點解嘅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巴打投資就啱啦，既然都係石填啲石啫嘛，我梗係拎嘅爆運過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對唔對啊？啱喎，我哋太好嘢啊！OK，亂舞啊，開亂舞？唔使開亂舞嘅，留翻陣間用留啦。翻陣間，因為我哋全部反射啊，陣間要清咗黃側邊嘅幾多兵仔啊，如果唔係就會出唔到技。冇錯冇錯。係啊，俾佢阻住晒啊！嗱夏侯惇呢個位咧，唔好咁樣彈場。其實彈場會好啲嘅，係咁卡翻喺嗰個位。係啊，彈場會扣好多㗎。你其實頭先嗰位你彈場咧，至少打20萬啊，我相信。係啊，咁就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唔緊要啦，唉。第一次啫。唔緊要，都唔知啲夏侯惇點打翻嚟嘅，係咪刷上級刷翻嚟㗎？唔係應該都係拗人哋啲石。係啦，打得好，係呢個打得好，係呢個打得好啊，呢個打得好，係咪西門嚟嘅呢個？呢個唔係啊，呢個邊個？西門鳩彈嘅。西門鳩彈啊！佢石當啊又係。屌你，教壞晒人成日都。咪係咯，亂咁彈。咪就係西門亂咁開，可能俾阿星入到咯。OK，嗱咁啊，慢慢清啦。嗱，你記住啊，睇住自己血量啊。我覺得呢 round 咧最忌就係咩咧？俾人磨下，幾千咧，其實我覺得最無辜嘅。啊，睇住真心啊。你嘢食覺得好少咁樣咧，食下冇咗橛㗎啦已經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我啲拉古人都有啲小技巧，譬如出技之前最好有撞得到幾多個連技，就出晒佢先啦，撞得到人。同埋冇錯。撞唔到嘅就都係以弱點為主啦。係啊，追到弱點就追弱點啦，追唔到弱點就冇辦法嘅。OK。譬如你咁啱黐實咗就冇計啦。咦？點解佢呢隻佢又冇未英雄化又攞過嚟嘅？呢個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定咩頭先最尾嗰個？黃昏啊？黃昏。佢未英雄化但係爆突咯。但係黃昏巴打唔緊要嘅，我唔會屌鳩你嘅，係啊。我會屌鳩你嘅，屌你！黃昏巴打，我睇住你個女嘅份上，我唔屌鳩你，係啊。係咩？係啊，佢女好開㗎。可唔可以得個文文啊？唔爭好咗遠咁啊！你明白㗎啦呢啲嘢 ，OK。係啊。冇得比。垃圾。唔係垃圾。黃昏巴打，因為我頭先留咗個言，就係因為近排你知道啦，初日台灣有單好唔開心嘅新聞啊嘛，係啦，跟住如果俾着我咧，我一定會。You know，Hello， 我有睇，一定係懟冧佢嘅，係啊。咁黃昏巴打係撐我嘅，係，我覺得係嘅，即係已經唔係去到即係討唔討論嗰個理性嘅樣嘢啦。你殺咗我女，我仲同你講理性，咪咯，係咪先？真心，所以我同黃昏巴打係夾嘅呢方面。志同道合嘅。係啊，你未為人父啊？你唔撚明啊？兩個喺度衣衫襤褸，喺度有一個單。咩衣衫襤褸？唔係即係衣衫襤褸啊！我想講嗰個意思，即係兩袖清風，冇乜牽掛咁意思啊！真係好遠喎！即係乜嘢？係咯，即係有咩4字成語係咁樣噶？無牽無掛，無牽無掛。你話冇人冇物都話，係冇人冇物，係啊，你哋唔明㗎啦，為人父。衣衫襤褸，衣衫襤褸衣啊，好似。唉，你都唔知道。近排我都攬住個女瞓啊！你知道啊，嗰種好傷心啊！如果我係佢個父母嘅話，真係啦。希望小燈籠可以，小燈籠可以，唔係小燈泡，sorry，小燈泡可以即係可以喺天堂開心啲啦。係啦，咁啊已經唔再痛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希望你屋企人身體健康，好冇？事事順境，係啦。屋企人係最緊要，係啊，屋企人真係最緊要。屋企人最緊要嘅。好啦，嗱咁嚟到嗱，因為咧夏侯惇嘅關卡咧同某啲關卡一樣咧，去到入皇關佢會 reset 嘅。係啦，佢你個位置會 reset 嘅，所以基本上咧，所有卡關卡珠嗰啲係基本上用唔到嘅。所以我就係啦，首先第一隻咧，我哋建議一定係清撚咗
側邊小黃先啱啱上面又頂住咗隻，我爆技費事咁。係啦，無謂冒險啦。嗱，跟住呢度咧，咧，你有減速陣嘅先至好撞晒自己有去爆技，係啊你你冇嘅就直接鏟上去就埋啲，埋啲啲。唔緊要，埋啲 OK，係埋啲 OK，你再屌佢冇人同我玩 LL 噶啦，係啊，OK 嘅，G 嗰度有我理解嘅，OK，一 round 兩 round 冇問題嘅，星巴打我睇好你啊，好唔好？我明嘅，我明嘅，嗱記住冇英雄化嘅，千祈唔好貿然去鏟高速陣，冇係啦錯，，寧願用一 round 行埋去，慢慢再搞。啜咗你，啜停咗你，咁你就撲街啦，防都掂唔到係啊隻。蝕咗招技啊屌！嗱撞，你啱啱好，啱啱好，好噃哇靚呢啲真晒係，好隊友啊。技術邊度嚟嘅一個？星際爭霸，星就即話好噃，仲要再埋弱點。冇錯，靚到啊，絕啊！OK，下一個啦。嗱，你冇減速，你冇對抗減速陣嘅，麻煩你嗱，因為你眼前咧係直接 high 一 high，直接揩埋去， high 星巴打嗰隻。唔好亂撞啦。OK，唔好行兩，係啦，呢邊都 OK 嘅，呢邊都 OK 嘅，細嘅減撞個細問題，直撞咁都得係都得都得，係啦。咁你要爆技。佢個弱點去轉咗係下邊都 OK，直撞都冇問題嘅。 OK，你係星際爭霸，星巴打原來啊好噃，好噃，咁唔係你係咩？你係第二嗰個先係你咩？唔緊要嘅，田田屌鳩佢都冇所謂嘅，因為第二嗰個又叫阿星嘛。係咩？原來星際爭霸先係阿星邊個啊！係喎，OK。我話你多數都係用呢個阿星嘅喎，但係係咪唔通係咪阿 Cody 係阿星啊？係喎，可能打我都會打我永嘅符號出嚟，OK。嗱，好啦，呢只係直下啦，冇問題㗎啦，你其實出到技就做到可觀嘅傷害㗎啦。係啦，因為你其實有好多隊友已經卡咗個弱點咧，其實你扁白或接埋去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冇錯，但係嗱，呢個就係你記住，你睇右上角嗰樣嘢，唔係英雄黃條巴，你當你唔係黑熟嘅時候咧，你就有呢個風險啦。冇錯，爆晒所有技咧，其實都打唔到一半嘅傷害嘅。我嗰頭冇痛㗎咋。用三隻，如果係用黑熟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去咗一半㗎啦。咁啊死火啦！而家啱啱嗱個頭喺上邊。我又要搏一搏啦，我又唔可以出記住啦，因為嗱而家嗱後都係兩個1-1嘅，咁其實下一招係好痛嘅，會係好痛。下一招好痛嘅因為我哋黐實晒，啱啱頭先喺晒下邊嘅就佢仲要咁啱 reset 翻啲兵長啊！嗱我就唔建議咁彈啦，我寧願彈上邊啦，真心。上邊撞不屌，搞冇晒時間啦。唔緊要嘅，啲石唔係我噶嘛。甜甜嘅啫嘛，甜甜㗎嘛星巴打，喂，好彩頂得住。嗱頂住啊哦耶！甜甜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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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甜甜乜嘢撞上邊啊？搞到喺度猶豫咗喺度，交過咗時間，頂你啊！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。嗱有埋金土啦，而家咪你點解要爆大技咧？唔諗明喎。哦，明啦。想洗場啊！洗咗嗰兩隻兵仔。洗場直接掟上去佢想。唔係你喎，喺度話最上邊好啲喎，搞到好放手。嗱，一爺係咪彈上邊穩陣先？頭先個位上邊嗰度2星字人彈上，係咪一定食到個肚先？甜甜好嘢！彈上邊隻兵仔喺度阻住晒。好嘢！我對於彈唔彈上面係冇關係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。大兩把石唉！唔抵喎，你爆咗啦，特質你為兄弟謀福利啫嘛。你有冇睇到我向拉姑講咩㗎？唔使㗎嘛，係我啲石啊係為兄弟而食㗎。咪啦，你想打啊嘛，應該留翻位俾你打，放心。係啦，我哋再講一次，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。我唔好啊，我唔好嘅。一日有新口號啊！你仆街嘅嘢，我唔俾你入場啊！真係。我好想一齊玩啦！嗱，因為咧其實咧嗱，我哋直播打降臨咧係預咗大家食石嘅，預咗食石嘅。因為咧我哋希望咧藉住直播嘅時候咧，同大家嘅巴打玩到，即係你平時刷唔到嘅，今日我哋有老細刷。有人斷咗線喎。有人斷咗線啊？唔緊要嘅，唔緊要，邊個斷咗線啊？最尾嗰個頭先係邊個嚟㗎？黃昏。黃昏黃昏巴打係啊，黃昏巴打斷咗線。黃昏巴打嬲咗你啊！點嬲咗我？你話佢道歉？甜甜。又唔緊要啦，好嘢啦，OK。嗱，依家咧，我哋要俾冇打到嘅人先優先入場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打得開心啲啦。
係啦，梗係直播，梗係俾兄弟打我先啦。唔係因為我哋好想帶啲即係平時拆唔到嗰啲係啊，啊，係啊，平時拆唔到嗰啲啊。我哋匿埋喺後邊打到2-3點都得啦。食個肚啊，大佬！食唔到肚喎，唔緊要嘅，唔緊要嘅， 1-2-2啫，呢下未死嘅，未死嘅，唔痛啊，唔痛啊，唔痛，呢下唔痛嘅，呢下唔痛嘅，少少嘅啫，唔痛嘅，係啊，依家要食肚啦。食個肚就穩陣啲咯。要食肚啊，唔係呢下要食肚啊，因為呢下係哦，佢上唔到去添可能。得直接爆技啊！直接爆技殺咗佢睇下。唔爆唔到啊，你同熟啊， 10幾%應該夠。應該唔得， 10幾%應該得。應該唔得，10%應該唔得。我覺得。睇嗱呢下得啦。仆街我咁佢唔出技，我哋已經揩埋佢個肚仲好。唔係咪啊？都話唔撚得㗎啦！呢關我打咗好撚多次啊，同你講。天啊點啊？天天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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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天好嘢。我都話唔撚得㗎啦，死都唔撚信我。總之我爆技啊頭先。你同屬肯定唔得，因為你個傷害係計 percentage 㗎嘛。係啊。所以我哋應該唔出技。我都話你彈上去食肚啊！我彈唔到啊！係咪先？嗰個我已經警告咗你，一定係殺唔到㗎啦！唔跌我就笑喺喎，真係。咁唔係我控制㗎誒嘛。跌落唔係嘅，我控制㗎嘛，大佬。但係佢爆特咯喎，冇撚用㗎咯。攞嚟流利英雄化咯，唔係，留翻係其他英。流利食嘢流利。流利強化就咁食咗佢唔係，而家你突咗運啫嘛，咁你咪突隻威咯。有咁嘅必要咩？冇必要㗎。好啦，嗱呢個畫面我哋講解下先好嘛？因為咧好多人都誤會咗嘅，包括我哋。我哋都誤會咗嘅，以為係北嚟我哋。係冇錯。嗱，有人問極運有咩用啊嘛？冇錯或者有人問儲爆個運氣有咩用啊嘛？嗱，就係嚟緊睇住呢一版啦。嗱，當你全隊有一定上下嘅運咧嘅時候咧，其實會影響到呢版嘢嘅。點解啊？年年嚟講解下啦。如果兩個星巴打就多人零運啦，一個18運啦。但係如果全部都90或者60運嘅時候，就會出晒4個寶箱啦。即係如果有機會出晒啦，係寶箱嗰4個寶箱就係你可以攞到嘅嘢咯。係啦，嗱，但係咧，甜甜呢部機顯示嘅咧就唔同你部機所顯示嗰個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個我攞嘅係啦，呢個運嘅寶箱係甜甜而家 account 睇住呢個咧係佢攞到4星取，但係你可能見到甜甜出嘅嘢出嘅嘢咧係你唔同攞到嘅喎，，但係因為甜甜顯示嗰個箱咧其實係你攞到嗰樣嘢嚟嘅。冇錯係佢個運令到你攞到個箱。我再講多次，甜甜而家直播呢個畫面，佢自己見到嘅係一個4星取。嗯。跟住下邊咪見到紅色豬阿超人咧，阿趙人咧，佢咪個4星細豬嘅。嗯。呢個畫面顯示嘅咧係你哋嘅運勢或者你哋嘅運嘅 percent 帶俾甜甜嘅寶箱。嗯。錯。咁所以咧，甜甜喺呢關攞到除咗4星取之外咧，就會攞到埋超人運勢帶俾佢嘅4粒。就並唔細豬係佢個箭嘴指乜嘢，就嗰個人攞到乜嘢咯。係啦冇錯啦。咁你見到嘅同呢個畫面一定唔同嘅，因為點解啊？你喺你個機度面見到甜甜嗰個運氣箱咧，唔係甜甜攞咗。係你係攞咗。你攞咗，因為冇錯甜甜嘅90%運為你帶嚟一個嘅額外嘅獎勵，係啦，明唔明？明。如果你見到你自己見到你自己有4隻行盾嘅話，咁你真係有4隻喺呢個道具度。真係啊！你有4隻㗎啦。冇錯啦，好嘢，好我哋打多盤啦，跟住就已經到 Unison 嘅時間㗎啦，係啦，咁我哋打多盤，咁啊打咗嘅兄弟就留翻，就唔好登入啦，咁我哋再打一場好嘛？嗯。咁啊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。冇事嘅。 2粒石啫嘛，抵到爛啦。同 Monster 乜係啦，冇錯一樣嘅，但係要解釋翻先，因為驚大家唔明。冇錯啦。係啦，大家俾冇玩過去玩好冇啊？係啦，即係我哋守下規矩。嗯。 4星。甜甜好嘢，甜甜好嘢。仲要係槍喎。哇！全部都4星喎，我有爆運。我真係當你好嘢喎。可唔可以喂阿國巴打可唔可以唔好用槍啊？喂，真心。俾人黑死劍喎。半黑槍。劍都好啊，喂，好嘛？ 4星，你揾隻馬入嚟都好啊。除非你係甜甜嘅舊情人啦，擺到咪雷鳩你啦要。佢同你有過節喎，睇嚟。我話得唔得？可唔可以轉翻先？真心，因為無謂，即係無謂令到甜甜好嘢，好唔好？得唔得？雕蟬都係啦，雕蟬都問地，都好痛。
因為其實你用槍同埋用法係咧，其實真係好黑得好緊要㗎，係啊，可唔可以轉一轉啊？哎呀，西門你找啦，西門。西門你唔好入嚟啦，好唔好啊？走開找啊！啦，嗱，西門，俾個位人哋啦我。數3聲啊三嗱，3、2、走啊！ 1，走開啊！西門，屌你打俾佢直接打仆街先打俾佢，時魔急 call 佢。打俾西門先。西門頭先有打㗎嘛係嘛？頭先冇打，頭先冇打。咩啊？俾翻俾個位，俾翻頭先個巴打入嚟啦。佢間就屌緊老母啦，應該。我打俾佢啊！等下啊，佢真係打緊㗎。打電話 cut 佢先，我係打電話 cut 佢。喂，西門啊，俾翻個位出嚟啊！咩啊？人哋打，冇打。人哋打，陣間同你打啦，今晚同你拆啦，屌你！你都爆咗運啦。你都爆甩咗運啦，陣間啦。死開啊！ OK 嗱，見到啊，喂，仲唔走？啊仲唔走？啊！真係走好好好啊嘢，西門好嘢，西門好嘢。西門好嘢。邊位係個？咪頭先嗰個咯。瓜人係咪阿晴嚟㗎？唔係啊，阿成叫 A boy 啊嘛。哦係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啦，去啦，照去啦，唔緊要啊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咁啊嗱，頭先係咪一定要聽 Louis 講？因為呢一關咧，我奉獻咗好多單刷嘅石，我知道每一個細節嘅。西門，哎呀，仲頂到啊，西門！應該你哋今晚同西門刷翻啦嚇。係啊今晚拆啊！今晚拆啊今晚拆啊今晚拆啊唔係佢阻撚住晒啲時間，嗌佢開翻幾廿關出嚟添啊！冇錯啊！啲校都爆咗運咯。我少少石咩啊？少少咩啊？嗰個少少咩啊？你係亨啊？有冇亨巴打喺度啊？有有喎。Hello，佢用爆三良，爆三良都好啊！爆三良你都係減速，都係減速。係啊，減速幾好啊，幾好，我覺得唔差。係啊，爆三良防減速。佢招直情係防過能打嚟用添啦。嗯佢招主動技。係啊，幾好噶，我覺得。咁啊炸落，去隻網度啊嘛。所以其實頭先其實成個流程裏邊係有啲少少嘅失誤我哋爭就係啦，冇穿透啊！係嘛穿？透嘅缺點就係咁咯，全部反射就食唔到。食唔到，好難去就到位食到有時。冇係啦錯，我覺得技術問題啫，呢個就真係，即係理論上你自己個槍要食到嘅，咩啊？係啊，你計得太盡啫。我睇緊西門講咩啊？西門甜甜，我祝福你長長有咩啊？有錢揾，長長有。好嚟啊！即係叫你長長啲錢啊！哇！你睇西門，哇咁撚樣哇，好撚毒舌嗰條友，咁啊！我琴日就佢一下啊，用拉個公仔，好真心嘅祝福喎。同我用拉個公仔有個拉公仔。我知我知。我就鳩佢拉，之後連續幾場都冇嘢跌啊嘛。跟住我哋一紮喺個 line 度話真鋼流係唔會跌嘢噶嘛，同西門講。大家記住，我再宣傳一下啦。JAPHK 激鬥猛將撞群組，咁咧我哋已經開放咗群組噶啦。咁大家記住入嚟咧，同我哋打鋼林。嗯。我哋裏邊咧已經開設咗一個專屬嘅拉群。咁咧，冇錯當你平時協力嘅時候咧，我哋喺拉群裏邊咧已經 call 晒好多人噶啦零。零白爛噶啦裏係啦，邊。咁你放心，裏邊有台灣人啦，有香港人啦，有馬來西亞人啦，乜都有嘅。最主要就係最重要就係有女仔玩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咩？女仔嗰個場咧，通常都易爆啲嘅。係啊真係有女咩？有。有咩名啊可能見唔到嘅。唔好講名啦，唔好講到好似黑 sale 咁樣啦。佢叫 Boo Boo Boy，開味啦。係啊，佢個名叫 Boo Boo Boy，係啦，先上去揾先。係啊，喺拉裏邊噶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我都冇留意添。有冇我又勸下張飛嗰班都可以，什麼都不做，有時候真係點解咧？個肚佢黐實咗嘛，因為哦，係啊，冇喐啊。冇喐啊！你冇喐你屎忽一定揩到啊！ OK，嗱我咁講啦情。況咯，睇下如果有冇扣到血啦。嗱，我咁講啦，呢隻 game 你如果冇入拉群或者冇入我哋群組咧，其實打少好多嘢㗎。一記住協力咧係唔需要自己出體力嘅。嗯。 OK，我食咗。食咗啦，唔緊要啦。你譬如你唔好話咩嗱，唔好話下下刷超級啊，你刷上級，其實有人開上級你肯刷咧，其實已經打到人好多嘢㗎啦。嗯。係啊，所以你同埋有協力就得㗎啦，照打都得㗎同啦。埋同埋用拉或者周邊嘅經驗會有加成。嗰個係啊。場主爆人起碼爆人嘅話，一場有1500經驗㗎，可以。係啊，其實好快升 level 啊，真心。係啊，甜甜都好似60幾睇啦，我見到。 62。56 level 啊嘛。係啊。 62睇。係啊，即係而家點都係賺㗎啦，我覺得成件事。
其實夏侯惇你喺咁多個降臨嚟講咧，其實個難度唔算高嘅，唔算高。唔算高，真係係啊，唔算高開。頭大家未有英雄化到，仲係冇減速陣嗰陣時就爭啲咯。都打到嘅，係啊，真心。儲技嘅儲下啦，儲得到應該。啲細節位咯，即係用技嘅情況啊，食土要食準啲咯，段段嗯即係計食石食準啲咯。計算傷害要計得好啲咯，係啦有。冇睇我哋之前講啊？又要儲一儲技先。冇錯，重點係甜甜玩甜甜食食，我哋有鳩佢啊，冇錯。係啦，我希望大家跌到啦，係啦。其實嗱，張飛咧以呢一個即係你以或者係騎兵咁計啦，騎兵打槍嘅打劍嘅降臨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冇錯嘅。黑晒熟啦。係啊，但係半黑咯半黑因為半黑張飛嗰個英雄化咧，佢唔係應付減速陣嘅。張飛英雄化咧，佢係應付呢個傷害陣嘅。即因為紅色嗰啲圈啊紅色嗰個十字啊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而家好大部分嘅人咧都覺得傷害陣好易打，只不過係你係未應對到一個難打嘅傷害陣嘅啫。去到佢有超啲係直頭全部加最大嗰個傷害陣，啜埋一齊㗎。係啊，你一行埋去咧，坐底靠一萬㗎啦，幾千㗎啦，係啊。坐底一萬㗎啦，你黑熟就萬幾㗎啦。你反射嘅話撞咁啱 kick 喺牆係咁撞咧，又幫我撲街㗎啦。係啊，真心啊，所以其實千祈唔好睇少傷害陣，因為去到後期咧，傷害陣真係好惡㗎。堪稱比呢個戰塔咧係差唔多嘅難度嘅，真心。所以張飛咧暫時喺呢個夏侯惇或者喺而家劍兵嘅降臨咧，未發揮到個最大威力嘅。係啊，但係就係有樣嘢要留意，張飛嘅個大技啊，單體傷害同群體傷害係超高嘅。佢會先打一下，打飛你，跟住再一個範圍技，再搏埋嗰下嘅連技咧，其實係打60幾萬，同埋周邊係有20幾萬傷害嘅。其實如果你係打一啲嘅即係俾人圍撚住嘅關卡嚟講咧，你用佢嚟清怪咧都十分之一流。冇錯。佢招大技好痛啊，張飛。所以我而家每10日每日都打嗰個PVP 嘅。我換嗰個降臨珠，即係嗰個特食覺醒珠咧，我都係食晒落張飛度嘅。OK。係啊，為之後嘅降臨鋪路咯。係啊。好啦。就換咗把五星槍啦嗰個。唔傷害好咩啊？好金咩啊？好金格。手抽乜嘢強啊？撞得靚。其實冇所謂嘅手抽就我覺得。係啊。你其實因為手抽一定中5星㗎嘛。如果你上網睇嘅話，啲人會推介大橋或者小橋咯。但係抽中先得㗎。即係唔係即係新手抽嗰個。係，我知係抽中先得㗎。我孫尚香起手咧都覺得好嘅。我都係孫尚香。因為孫尚香起手其實佢有導彈咧，你 PVP 又用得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支援嘅係多方面少少咯。馬超上級都好難打，係啊，馬超係好難打，馬超係難打嘅。唔係一定，其實佢同避雷針嗰啲打法差唔多，一定要先清咗啲香爐，咁佢嘅傷害冇咁高，咁就會打好多。但係香爐英雄化有咩怪啊？有咩英雄係打英雄化係對香爐啊？你可以直接撞爆個爐啊嘛。但係你有英雄化咗對香爐特大傷害嘅話，會打得快啲㗎。但係有邊隻鷹係？我有一隻係香爐化，我睇翻先啊！你講翻呢個。香爐化。係啊，香爐化。英雄化係香爐嘅。英雄化係香爐，冇香爐化。計翻邊隻先啊？我係有㗎，我係有。我冇㗎，我一隻都冇啊。香爐化我冇。淨係見到一隻4星嘅弓箭手係有咯。5星好似除咗佢自己本身馬超，跟住我都唔記得咗，冇留意到邊度隻有。因為我係有喺度嘅，我係有睇過呢個技嘅。我前排登入送黃忠喎，大家攞咗啦嗬？攞咗啦，攞2隻啊嘛。OK 啊，睇翻先啊！嗱，今日呢一關冇乜嘢好留意㗎啦，其實真心。真係減速陣啫。係啊，減速陣嘅啫。有嘢就食嘢啦，最緊要佢啲嗰啲酒啊，亂舞係嗰啲酒。沖亂舞爆嘅啊！有得食就食啦。有得食好食啊！睇先啦，爆三娘都係爆三娘係避雷針嘅，爆三娘避雷針嘅。睇先啊，關索係戰緊啫嘛。關索係戰 ，OK。馬超係啦，馬超即係佢自己咯。佢自己。多數都係對應翻個關。係啦，馬超佢自己係英雄化會傷害會咩啦？
跟住冇啦，係馬超咋，原來暫時能夠打到嘅係啊，咁即係要打隻馬超翻嚟去搞咯。即係同我哋頭先4隻夏侯惇打夏侯惇嘅關一樣啫嘛。一樣食冇錯。好啦，係咪都食啦？啊，仲有一隻4星嘅嗯， 4星啊，聽先啊，聽邊個啊孫堅。 ？4星嘅呢隻弓箭手係嗱，睇邊個嚟先，我唔撚記得咗喺邊啦。嗱，有隻4星對香爐化嘅滿寵啊，滿寵4星嘅攻守滿寵啦，哎呀又係香爐化嘅。哎呀，食唔到個肚， OK，係啦，冇錯，其實都係少嘅，都揩唔係少嘅。到個肚，佢應該揩埋個肚落個肚度要。蝕咗，或者得翻哇，或者佢應該留翻俾我食。好惡頂喎。好啦，呢個係興喎，我記得而家。係啊猛將莊迪斯。激鬥猛將莊迪斯。好啦，哇，點解殘血嘅喂？因為頭先食唔到個肚啊。哦，所以食肚咧係好需要技巧嘅。咁樣撞啊，我驚你撞撚咗小怪喎。哦，冇事。跑輸。校出啊！又撞到喎。之後落去先。仲有趙雲。趙雲我好少見啊。我都好少見。我真係好少見過係。係英雄化咗趙雲真係好少見。誒，有肚有屎忽。有。唔好食住。唔死得開唔開嘅幾？你話事啦，你唔啱我屌鳩你啦，放心喎。你唔啱佢食石啫嘛。係咯。誒。哇！你睇下扣幾少？冇計啦。係啊，真係冇辦法。佢妖屬性。係啊，真係冇辦法。俾人妖屬性，俾人黑熟。黑屬啊！我傷害都爭好遠。OK，嗱咁啊，嗱呢個好關鍵啦，香港人穿透唔開技嘅，好開咗技就死啊！佢撞咗個兵仔度。冇錯，嗱佢估計到自己係咩啦？嗯嗱你哋巴打你有腦啊！你哋因為咧知道要去上邊咧避開佢招3啊，避開佢招3啊，係啊，因為佢全部向下。向下射啊！嗱學到嘢啊嗱兄弟，係啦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冇問題，出咗技。翻嚟。呢個可以沖水借佢啦。落降臨，唔係落石，落石。爆3兩啊嘛。幾好用啊！白山羊真係，好用。真心唔差，係啊。如果佢穿透嘅話，咁就真係不得了啦。有9萬血，梗唔係啦，9萬血同11萬血七樣㗎咋，喺我哋眼中，因為都係1-2招死㗎啦。張飛你去食埋個肚先好啲喎。張飛唔使 OK 嘅，OK 嘅。我可以我食。係，因為嗰招應該打，即係直落嗰招打唔死嘅，因為得3隻喺下邊啫嘛，打唔死嘅。同埋佢會上咗去。佢又會由中間開始向左邊嘅，我右邊應該打唔到。冇錯，你睇下，哇扣幾多張飛，黐線，我勁中意張飛就咁解。OK，好啦，唔死嘅。就真係要食。嗱，依下就要食啦。嗱，咁你自己嗱掌管住自己嘅命運啦，嗱唔好怪人哋啦，屌你，係咪食先就睇自己啦。食睇自己啦呢個，嗱食唔到我死撚緊㗎啦呢個，係啊講到明㗎，哇計先，使乜俾我赤你啊？俾我赤你啊哇！好啦就係。好啦，食到嘅，揾到。未應該唔死，誒，因為佢離開咗個範圍，應該唔死，係冷靜啲。啦，應該唔死，係死嘅。最終彈啊！天天好嘢，天天好嘢。點解食唔到㗎？你唔好賴人喎，呢個真係。你唔得，呢個你自己食唔到肚，你要自己嗌翻自己。我冇講嘢啊，而家所以。唔係，我話你要嗌翻自己，天天好嘢咁。你嗌自己啦，你同自己講嘢啦。天天收皮，天天收皮，天收皮。講得好啊！呢個話你。喂，食唔撚到，阿星巴塔你唔撚使提佢啊 ，OK？佢知㗎已經，因為你咗啦，啊，佢已經知啊。我睇到寒咗啦已經我 OK 啲韓語仲係覺得39000嘅時候。佢已經食咗石俾你睇啦。甜啲呢個成為我哋知道。甜啲自己講啫。佢自己講㗎風趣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冇人收，冇運啊！ OK 咁都做唔到。你冇辦法㗎啦，呢下。嗌你攞把尺嚟㗎。係攞把尺度㗎。頭先我都要講張飛要食咗先㗎，佢喺下邊再撞上。我都唔關係，有張飛食唔到嗰下冇死到㗎喎。你唔食啊？你死。你唔食你死咗啊問佢食題。嗰穩陣啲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個位易啲啊嘛。啊！你又識賴喎。
哎呀，田田，你唔好叫柯華田啦，叫賴華田啦你。哦，你真係過分啊！之後仲要賴巴打。冇賴，即係話如果即係佢食唔到更加好啫。即係如果咁樣就好辣。而家唱歌啦，不如如果命運能選擇。屌你真係揾笨真係。好嚟啦。啊，好撚熱啊啲。唉，諗住揾翻場可以唔使食蛇㗎。唔係嗱，而家你哋嗱，而家滿血應該冇問題嘅，所有技打落去咧應該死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有巴打話係食就食，不過係食石唔係食粒糖。好過食屎啊！好啦，應該因為有張飛喺度咧，其實一嘢就嚼咗一半血㗎啦。係啦，太誇張啦張飛，揼埋落去15%，嚼到嗎？ 16，唉，差唔多。OK，所以基本上你補一下嗱田田，嗱你補支一下大技落去，跟住爆埋個亂舞咧就應該死㗎啦。OK，冇啦，我食埋肚先喂，唔使㗎，食肚。食埋肚依家食先啦。到係折墮㗎喎。食埋肚先啦，唉，食埋肚先唔使食啦。啦，依下。唔係應該撞唔死喎，哦得，我等陣撞埋張飛度，翻今次。撞唔死，係啊，爭又係1%應該。啊，俾喎，好啊，搞掂。好，哇，祝你有錢喎。OK，好啦，一石過關。正常唔使嘅我啊。喂，你唔好賴人咯，你自己問題啫嘛。OK，好啦，嗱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玩好呢隻遊戲啦。有冇人跌啦？跌嘅第一啦喂。可能你極運會跌啦。可能佢靠我極運先。係啊，極運。加上你有神速寶箱啊嘛，神速寶箱可能跌咧。唔跌喎。唔跌。睇其他巴打啲我冇所謂嘅。係啊都。得爆咗啦。誒有喎。有喎60蚊。嗱食咗補佢。償翻俾你咯。呢啲就係要大家有極有極運運嘅好處咯。好處啦，一石以待。OK，好啦，好似仲係大豬嚟添喎，好似係唔嘛？係呢個中珠，中珠嚟嘅。大珠好大粒大珠會閃㗎，冇錯，銀色框㗎同埋。冇錯，好肯定啊。OK，好啦，咁啊呢只再講一次啦，呢只叫做激鬥猛將狀，冇錯係啦。。咁啊我哋已經係玩緊㗎啦，咁啊記加入我哋嘅群組 JAPHK 激鬥猛將群組，嗯我哋已經有拉群㗎啦，係隨時可以開到協力，隨時可以開到 game 同大家玩嘅。冇錯。咁啊，逢禮拜二準時9點半會直播嘅。嗯咁我哋下個禮拜就同大家玩下其他嘅關卡。講下係啦，啦。咁啊希望大家繼續玩呢隻遊戲。咁我哋咧就阿田田就重貨㗎啦。佢嘅石咧，佢會奉獻俾大家嘅。田田好嘢，田田好嘢，好嘢。於你神見，拜拜。拜拜。